就已經打得耐咗攰。夾住痛啦，你買個耳機炸咯。唔關事啊，大佬。你夾咗咁耐，嘅耳仔啊，乜痛嘅乜夾住框啊，跟住冇喎，我耳機係笠晒成個耳仔，已經唔會有揞住呢個畫面情況。咁你買個俾佢啦。好啦。佢真係仲要用嗰啲咁嘅屁孩語氣，又講一欄啊，唔該。冇理由唔係玩唔到嘅。係咪喺思城啊？豬籠，思城附近咯，啲屋度又要同人哋廝殺咯，準備。試下唔喺嗰度，嗰啲好易死嘅。我即係嗌撚住仆街咁跌落樓咯。係咪死咗？未死，得翻3%血咯。仲有3%咁犀利。係啊，仲3%。咁你都算捱得喎。啊！即刻死撚咗啦！哇！黐線。乜3%血咯？屌佢老母臭閪啊！跌落樓，戇鳩可恥，重嚟啦！粉 game 嚟嘅真係。殺咗人啦我。落後啦，屌你落後咗。打人嗎？果然嗎？果然來啊！我給你槍，我要退了，我要退出去了。我跟我朋友玩。給你槍，這裡。佢引緊佢啦，聽佢把聲口就知。拜拜，打到狗。甩到嘅。佢真係走埋嚟踎低咯，佢話哈哈哈哈哈哈。大家夠啊，冇講。